哇，好爽喎，好似得唔得啊？係 OK。可以啊。我佢唔佢夠熱佢停唔到先。哦。佢左邊咧有個掣咧，令佢熱啲冇。夠唔夠熱啊？所以佢有時自己停。而家你做緊咩啊？而家淋緊佢個頭喎，洗頭喎。喂，唔好喊啦嗱，你想喊啦？天啊，好多糖味啊！係啊，邊呀係邊呀嚇？你中唔中意？好叻喎！都好舒服係啊！好靚喎！好舒服喎！爽晒！係啊，睇下咧，佢一爽晒就唔喐㗎啦會。係咪啊？好笑㗎，舒服喎。梗係啦，好舒服㗎嘛。哇！係有嘢睇啦，我哋係咪準備有嘢睇？哦，老婆。喐。你？露兩點。唔該喎。好大嘢啊！有撩仔撩有。少少。要得好多。有慢要。誒。跟住不如幫我閂埋房，細房雖然閂緊門，好似個窗未閂。呢個房個窗上好似有啲風滲緊入去。閂門得啦。影下手仔咧。係啊，頭尾啊咁啊。做咩事啊？打拳咁啊。你準備去打啊？緊張。好緊張啊！係啊，打拳咁啦，好似冇嘢嘅啫。係咪啊？你咧就係睇下天恩打拳啊！係啊，打拳。人哋揾個木棍一搭住佢個肚仔，啊。等佢活動。嗯。望住你啊！啊，玲姐望住你。邊個幫我洗嘅咧？你啊，佢邊個幫佢沖涼咧？佢好中意沖涼。佢都唔喊喎，中意。係咯，幾日都唔喊。係嘛？係換衫啊，整嘢佢就喊。搞嘢。係啊，你搞佢啦，換片啊，有陣時得唔得耐啊？不過咁啱嗰段時間又係食奶時間，跟住又喊，唔知咩原因。游水啊，天啊！游水啊！係咪呢個叫背泳啊？有背泳。有啊，好嘛？正啊！唔使驚嘛，係咪？哇，犀利啊！屁股。咦？有蛙食啦，你睇下人哋腳仔，係好似青蛙仔。唔睇啊！游水啦嗬，都翻學游水啦。睇下，哦，爽唔爽？哦，係 OK。舒服晒。點解咁舒服嘅？點解咁舒服嘅？唔影唔好玩啦，你起身，唔好俾你冷親佢。唔怕，而家咪天時唔怕。下個禮拜唔得啦。係啊，我哋又凍啲啦。而家佢會瞓。媽咪喺度做咩？個暖爐又對正佢咧。係啊。偷拍佢啫。咩人拍我？偷食先。誒，搞掂晒 ，OK。好嘢。食嗰個，睇先。OK，食咗。哎，我走人。食晒，好。